今日咧慶祝呢個肥仔入伍，係咪好食過萬四？喺度食底啊，同埋佢隻羹咧都係台灣嗰隻羹，仲要得一隻啫，又要出去攞啦。哇！你寫中文詞啊？唔睇都唔知自己50歲。哇！我哋今日落咗嚟白明航，我諗我哋咧3年啊3-4年冇落過嚟，開心咯。咁啊，今日咧，因為今日咧慶祝呢個肥仔入伍，係聽日嘅齋日嘅啫。後日啦。後日咩？我 sorry 後日。咁我威嘛，你想食咩啊？咁我心諗啊，食咩好咧？咁不如揸遠啲啦。今日嚟試呢間咧就係、原本我係 book 咗 omakase 嘅，係啊，係因為我就 search 啦，即係有邊間似樣啲嘅又 omakase。近近地嘅。咁但係點知原來呢個 booking 係有少少混亂，因為頭先咧嚟到嘅時候咧，佢又係我個電話號碼啦，但個名又唔係我個名啦，咁即係揾咗一陣先 confirm 到我哋啦。我仲諗住咧冇得食，要隔離過去食其他嘢。跟住佢話 omakase 原來係要1個月前訂啦，但我 book 嗰陣時係完全冇人同我講過啦。跟住但係都係不幸之中嘅大幸，就係今佢嘅阿拉卡係有6折。6折係啊40% off 個阿拉卡，咁我哋可以盡嗌啊！咁啊真係好抵食。不過好失望咯，佢冇海膽咯，佢海膽係 seasonal，咁就冇海膽食。因為咧，佢今日個頭先我哋嗌咗3個壽司餐啦，佢18磅一個。如果40%，真係唔使10磅。唔使諗啊，一人一個。呢個嗱，我睇下個水準都 OK 啦。咁即係你話呢個價錢，超市都差唔多啦。其實個 website 咧係整得幾靚嘅，真係好日本 style。我都會有一下期望，入到嚟會係一個日本師傅咧咁樣。我知唔係嘅，因為我上網睇咧就唔係。不過佢入邊啲裝修咧，同埋都 OK，即係因為佢有張長吧台啊。咁我覺得哇都幾吸引。所以最緊要食材新鮮，希望佢今日個價錢咧係冇得輸，所以咧原本佢 omakase 係唔知70幾磅 ，thank you。佢 omakase 係70幾磅一位，我哋訂咗3位嘅。係啊，咁今日如果食阿拉卡應該可能唔使200磅買到單嘅有機會。係啊，我諗唔使啊，100磅已經買到單。佢個大小點樣？咁同個價錢？我大小就正常。食過邊個先啊？三文魚。佢個米咧嗱，因為暫時英國食到最好，個酸度最好添啊！即係調得都好個溫度係真係唔差。咁佢 size 係幾好嘅。希尼差唔多已經食晒，好唔好食啊？你過嚟講。個飯好食。係啊，係咪唔差？因為咧，我比較中意咧個飯咧會酸啲。即係先有醋飯嘅感覺啦。咁我喺英國好多地方食咧，都冇呢個感覺。喺依膠有金魚。我食咗老油金魚。你覺得點 ？OK 嘅，我覺得佢啲 quality 唔差嘅。咁但係佢6折咗係抵食咯。如果佢唔6折就偏貴咯。我真係唔差，真係唔差喎。不過有埋海膽就 perfect 咯。佢話唔係。佢冇魚子咯。個 roll 好食。個 roll 啊！咁另外我係個軟殼蟹卷。佢呢個蝦咧就有少少半生熟咁。呢個即係唔係好似全生，但係個色又唔係好靚，但係食落又 OK 咯。唔知咩蝦？佢 size 各樣嘢咧做得都 OK。size 好好。但係種類就真係麻麻啦。係佢種類真係唔多，但係個飯係真係整得幾好。好好。佢個飯個酸度係好好做得。暖暖地嘅仲要。係啊，佢係個質素係即係幾好嘅。即係如果喺英國，真係算好好嘅。飯成都食唔到。係啊，佢個 sashimi 咧就真係好細，可以唔使嗌。你寧願嗌多2份啲卷咯，啲 roll 咯。佢係9片咯，佢係3款魚 total 9片。真係好少啊。但係6折就 OK 咯，真係。但好似呢個禮拜先有6折啫佢。佢唔係成日有6折咁啱嘅就真係。咁我試下個軟殼蟹係咪真係 Haley 講到咁好食先？軟殼蟹卷。真係幾好食。啲飯同埋個餡個餸個比例幾好啊，同埋仲脆咯。即係唔會話有啲油益淋字字嗰個 feel 咯，OK 嘅。算係好。唔錯。
我哋壽司大師希利試下好唔好食？三文魚同埋牛油果。三文魚牛油果呢個，算唔算你應該食過？係咪好食過萬城？個飯好食啦，跟住三文魚同牛油果都好食。送咗蛋糕仔，因為 book 嗰陣時候咧就話生日。我梗係識做啦。但係你梗係唔會遇到佢好食。哇，正啊！我哋今次我都唔記得咗咧，百名漢係有鮮芋仙。係第一次坐低食，之前都係啲朋友幫我哋買翻去。倫敦食過一次。倫敦啦，都係買酒店。啊，係買翻酒店食倫敦，都好耐啦都。咁今次一見又冇乜人，梗係留翻個肚內食啦，好開心啊！好似翻到台灣咁啊！行街咧就都多嘢睇嘅，即係百名漢真係真嗱好老實啊，真係多我覺得啦，無論食嘢啊、買嘢啊，都係比萬城咧仲更加，即係我覺得係好啲咯。集中啊呢度，好集中。泊咗架車，咁我哋就行過嚟，咁就行晒所有嘢都可以。係啊，即係行個圈咁。商場啊、食嘢啊都係可以行咯。係，同埋旺咗啦，即係唔同嘅，同埋即係超多嘢食啦，即係會喺度我諗住翻一個月，日日食唔同嘅嘢都得，即係有車仔麵乜都有。不過今日星期日咁啊，魚市場就冇開咯。係啊，超級集中。我哋嘢食到啦喎。哇！超吸引，超吸引。有冇飲啊，希利？正。好大碗啊！喺度食，外賣好少嘅最多。喺度食抵啊，同埋佢隻羹咧都係台灣嗰隻羹嚟嘅。係咩？仲要得一隻啫，又要出去攞啦。哇！真係咧好正，真係好大碗。哇！佢個 size 同台灣一樣，所以坐低食咧抵過外賣。我呢個係豆花、芋頭同埋紅豆。哇！有啲冰喺入邊嘅。我承諾以後咧2-3個月內一次食呢碗嘢。承諾，大家聽住啦！而家5月啦，哇，好正啊，好似，好好啊，好味。哇！咁快翻嚟啦，咁啊頭先咧，哇，俾大家睇下我哋買啲麵包啊，好抵啊，仲即係抵過萬城。我唔重要啊！唔重要唔重要，我哋而家拆禮物，生日啊嘛。難得你有有 request 啊，今年。係今年有 request 啊，應該話俾大家聽。係咩禮物？平時咧我就會同佢講，唔使嘥錢買啦。咁梗係拆，哇！你俾媽媽鬧你啊！咁多垃圾喺度，點解咁多嘅 Haley？ 哇！你寫中文字啊？哇！我真係未見過 Haley，你50歲啦。佢個睇唔到啊！哦。你 Google 照寫啊，跟住。係。跟住呢個咧，我睇下先啦。Stay healthy。Stay healthy 啊！哇，好彩唔係好多張，即係逐張讀都搞唔掂。好耐冇見到啲中文字喎，真係。Have a good birthday，係嘛？呢個咧，呢個咩？哇，一半啊！人生就半世紀啊！唉，真係唔睇都唔知自己50歲。哇！你真係整蠱我喎，好彩唔係好吸塵啫喎 ，Haley。好，仲有一張喎，仲有一張，等我睇埋先。呢個係50歲 birthday， 係咪唔似咧？個個人都話我似38嘅啫。智商就28。智商18嘅，放你先。哇！咁我都知係咩嘅。但係唔知個 brand 同埋。係啦。即係你拆過嚟睇嘅。我都係望望嘅大佬。我話你唔識送咩俾我啦 YM， 跟住又唔係喎，今年諗到喎，因為我本身咧自己用嗰個飯兜啊，哇好舊啊，同埋咧甩皮甩骨啊，我話你不如買個飯兜俾我啦，即係我覺得日日有用到，好實用。哇！呢個咩牌子嚟㗎？我唔識。Stanley。好貴嘅。哇！唔係喎，好貴。仲有一個嘅，快啲查埋。好，查埋呢個。好貴㗎。可能好貴。同埋咧，我想話買個水樽，因為我個水樽咧都好舊，因為咧我成日上網睇咧，啲人話啲水樽啊唔好用咁耐啊，要換啊咁樣啦。唉，而家可以
希望呢個咧，我本身用嗰個咧都好保暖嘅，但係咧真係舊，用咗我諗3-4年啦，3年啦，2-3年啦。咁我話你不如買個飯壺俾我啦。咁哇呢個好啱。佢入得收碟機嘅。咁啊好靚喎呢個，個顏色啊靚啦。靚啦。又裝得多飯，呢、個夠，因為有啲飯壺咧，英國嗰啲咧好細 size 嘅啫。呢、個我中意，唉最實用啊呢份禮物。咁啊嘢飲咧，我就話都要喎，因為一 set 啊嘛，冬天咧可以裝暖嘅。我有問過你想要幾大嘅，因為佢有大中細咁樣啦，你當。呢個係大定中定細？中咯，有咁啱啊！再大啲嘅有。飲水啊啱啊夠啦，冬天又唔使咁多。唉 good 啊，最開心啊呢份禮物。實用啊！我啲實而不華噶。因為佢好似應該保溫保冷都得嘅，好似。係啊，保冷都得，保冷26個鐘，保熱就24個鐘。如果冰咧就5日啊。5 days ice。哇，係咪咁勁？係啊，所以幾好㗎。呢個如果飯壺咧，唔知幾個鐘咧，15個鐘頭熱，哇正，有熱，係咪真係有熱？有熱飯食，好重要啊英國，因為大家知我做郵差㗎嘛，係咪先？即係開心。Birthday kiss，爸爸。細膽。哇！搞錯啊，咁行㗎。媽媽，好啦，唔使啦。好啦，我哋熄機我就嘴佢。嘴佢啦。好，好，拜拜。